係，咁多位文哥個旅遊記，我哋又見面啦。午安，今日咧就係懷住好沉痛嘅心情做呢條片嘅，係講關於咧，亦都係即係關於我一位以前曾共事過嘅職業嘅同事，喺廉政公署同事。雖然我同佢即係由識佢至到我離開廉署咧，都係年幾嘅時間嘅啫。但係佢咧佢都係喺廉署咧做咗一個合約，係即係佢係2年半咁佢離開㗎啦。當招募到阿林卓廷入嚟廉署嗰陣時候咧，其實我有一個好大嘅 question mark。點解一個政治人物明知佢嗰個心態都唔會話心甘喺廉署做過調查員㗎？咁點解佢要毅然佢當時已經係民主黨㗎啦，佢係民主黨一個研究主任嚟嘅。咁點解佢會入嚟廉政公署咧？我有個好大嘅 question mark，而我個即係我嘅觀察咧，我就認為咧，林卓廷只係想入嚟咧，呢2年半咧，即係見一見廉政公署調查嘅手法啦，究竟因為當時嚟講咧，即係大家都聽到個口號㗎啦，就係話香港勝在有廉政公署同你啊嘛，係嘛？咁佢咪入嚟睇下究竟即係調查係點樣㗎？點樣執法啦？咁令到佢嘅 portfolio 咧，即係令到個背景咧係多咗一份。即係除咗係民主黨嘅黨員，係政治，即係佢係一個政治，即係佢喺政治度咧係一個 politician，係政治家嚟嘅。咁佢咪多咗一份咯，係嘛？咁好啦。因為佢嘅身材好高啊，所以當時我哋都叫佢做6尺4嘅，佢真係有6尺4寸高嘅，我哋就叫佢6尺4嘅。咁佢當時咧就即係俾我印象啦係高大威猛啦英俊瀟灑，真係嘅，即係我可以講英俊瀟灑。咁點解我會懷住好沉痛嘅心情講呢位舊同事咧？點解我一直都唔講，而家講咧？因為咧，佢喺即係最近咧嗰個721嗰單案裏邊咧，就判咗3年零1個月，加埋佢以前嗰單47人案咧，就夾埋咧，佢起碼要坐10年嘅。但係佢仲有其他嗰啲案未審㗎喎。咁咧，而家佢47歲，其實47歲咧喺我哋男人嚟講咧係好精壯，因為你年紀已經長大咗啦，思想一定係成熟㗎啦，同埋你咁多嘅人生經驗你過去個教育咁係香港咧需要嘅棟樑嚟嘅。但係咧喺佢呢邊，我哋叫做黃金時間啦。如果你40零歲之前咧，你係學習㗎嘛咁40歲同到60歲退休咧，我認為咧呢段時間係每一個人嘅黃金時間嘅。咁其實每一個人嘅黃金時間咧，喺我許 Sir 心目中都得20年嘅啫。前半段係學嘢嘅，即係20年咧，當你成熟咧先可以。咁林卓廷喺而家呢個時候嚟講咧，佢47歲，但係佢咧即係混咗成4年㗎啦。即係佢43歲嗰陣時壯年係應該係社會棟樑嗰時候，佢已經坐緊監啦。咁未來嗰10年咧，我睇佢都冇乜機會踏出呢個社會，再為呢個社會服務㗎啦。咁見到一個佢係有料嘅，即係講句真心話啦。佢如果係全心咧嚟做廉政公署，因為佢一入嚟已經 officer rank 㗎啦。我哋入廉署就係 PC 即係嗰啲叫做警員員佐級
但係佢入嚟咧已經係喺嗰個年代喎，佢入嚟廉署係2011年嘅，以我記得。唔係 ，sorry， 2007，因為我咧就2008年咧，我6月先8月29我先退休，咁所以我見到呢個6隻4咧都有年幾嘅時間。咁啊當然啦，當佢入嚟嗰個時候咧，我咧就我主要嗰個工作咧就係打擊維修貪污，我做咗呢個 post 6年㗎啦。咁咧就我當時咧，其實我話唔係同林卓廷同一個 office 嚟嘅。林卓廷係一入嚟咧就已經係執行處嘅啦。我哋執行處有個部門，我哋廉署有分4個部門啦嚇，一個就 admin 啦，即係行政啦嚇，專員都係屬於行政嘅，一個就執行處啦，一個就社區關係處，一個咧就防止貪污處。咁而林卓廷咧就當時咧入嚟嗰陣時候咧就去咗執行處，而我咧就因為羅范椒芬咧係揸住一個尚方寶劍咧入嚟咧去解決因為維修貪污而接嘅每一年嘅40% 嘅投訴，佢揸住咗尚方寶劍咧入嚟咧要諗一個方法，第一去 cut 唔好咁多人。即係做維修貪污啊！咁但係你唔係唔俾，因為有40%，即係每年咧廉署有大約4000零單案，你1/4個人都成千幾單喎即係將千幾單 ，sorry 嗰陣時應該係2000幾單，2000幾單嘅每個月嘅收嘅 complaint。咁而當時咧投訴維修貪污嗰啲業主個苦主受到維修嗰啲受個苦咧，咁佢哋嚟投訴咧係有成2000幾單嘅，即係1000幾2000單佔投訴嘅人數40%。咁廉署冇辦法㗎，佢咪要撥40%佢啲人去做維修貪污啦。當時我哋執行處都係得300幾人啫嘛，咁你諗下300幾人？嗰個一半係去咗嚟收貪污，第二啲咧要做咩police 嘅貪污所有啲執法部門所有啲政府部門私人機構，哇！即係我話可以話咧其餘嗰60%咧就招呼其他啲案件40% 就招呼維修貪污。咁而當時咧因為林卓廷入嚟嗰陣時，佢唔係入嚟我組噶嘛。所以我懷疑佢對維修貪污究竟佢認識有幾多咧咁因為當時維修貪污，我真係好坦白，我做咗6年維修貪污咧，我真係冇辦法冇證據可以捉到任何一個有關人士我相信我講有關人士，即係嗰啲叫 AP authorized person，authorized person 咧。喺屋宇署咧有做登記嘅，叫 authorized person。所有接到維修令，香港就係超過30年就有個維修令㗎啦。咁叫做30年嘅維修令嘅咧，佢要維修咧，佢第一佢要請一個咧，即係維修嘅顧問，通常都係啲 architect 建築師嘅。咁佢亦都要咧請一個合資格嘅 contractor， 即係承包商全部係喺屋宇署嗰度登記嘅。咁而所有即係我意思話喺屋宇署登記嗰啲認可人士咧，我一個都冇拉，一個都冇證據去拉。其實維修貪污咧、圍標貪污咧係一個好複雜，即係嗰個案嚟嘅。而呢個咁嘅維修嘅制度咧，係港英時代留落嚟嘅。咁因為港英時代嗰陣時咧，就招呼一啲咧，即係英國或者嗰啲屬地過嚟香港，即係做啲architect 建築師或者做大個判頭嗰啲咧，全部都係英國人嚟嘅。佢為咗維護依我睇咁維護呢班人咧，所以咧作嗰啲法律咧都即係適應咧，
係俾呢班人咧特別優惠嘅。咁點解當時咁樣嘅話，點解即係有資格嗰啲則師啊或者 contractor 唔將呢個行列咧，就好怪嘅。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怪嘅現象嚟嘅。因為當時咧，如果你成為 AP 或者成為咧 offer contractor 咧，咁你哋嘅工作咧，嗰班人嘅工作咧，就係因為有收葺令而有維修嗰啲工程佢哋做晒嘅。咁其他嗰啲點解咁好揾？而家就覺得好揾啊！喺當時嚟講，建築業係非常之蓬勃嘅。如果一個建築師或者一個資格 contractor 喺外邊打工咪仲快，係嘛？喺政府打工即係做呢啲嘅維修，咁你有數得計噶嘛？時勢易到而家就唔係啦，嗰班人咧就真係 PK 啦，因為冇乜新樓起啊，又冇咩大公司發展，反而咧要大廈要維修嗰啲咧，就一年增加到一年，因為香港咧超過32年樓嗰啲咧係真係我諗超過香港所有樓宇嘅起碼1/5。咁而啲人全部都係要維修噶嘛，而你又話維修嘅，你都要請 AP 噶嘛 ，authorized person 合資格嗰啲人噶嘛。喂，點解我要特別講呢個問題咧？因為咧同林卓廷咧，即係非常之有關嘅。咁我一陣間就會講點解林卓廷會同我終身嘅職業唔好話講終身啦，大部分嘅時間係打擊維修貪污、圍標貪污係唔成功嘅。咁點解林卓廷同我喺嗰方面有咩關係咧？其實我今日所講嘅林卓廷咧，係林卓廷喺許常眼中嘅林卓廷。其實我覺得即係佢其他啲嗰啲案我唔好講佢廉政公署都拉過佢嘅佢報咗案之後泄露，即係話俾人聽，佢報案係報邊個啊嘛？咁呢個有違我哋 ICAC 嘅 ordinance 廉政公署法例嘅，咁咧就廉政公署咪去拉佢咯。廉政公署單案，我覺得都未完嘅。咁好啦，咁一個咁嘅精壯嘅青年，咁樣咧即係為咗要維護佢所謂嘅行動個咩言語自由人權嗰啲咧，而坐監。喺未來嗰10年，我睇到佢都係要坐監。咁其他佢所犯嘅案咧，我唔敢講。但係721呢件事咧，其實我有啲嘅親身嘅經歷。當然唔係好似嗰個賣魚佬俾人打到半死嗰個咁唔係。721咧，其實應該係2019年嘅，係咪？721係嘛？應該2019年嘅如果我冇記錯。而當日咧，大約5點鐘到啦，我喺元朗，我哋呢個叫山貝村圍村嚟嘅，而我街口咧就係南邊圍。而發動咧白衣人出去嗰個 MTR 係南邊圍主要嘅成員南邊圍同埋山貝村一啲嘅原居民。我喺呢度住咗8年啦。當然啦，當你去到羅馬，你要學羅馬人所做嗰啲嘢啊嘛。我哋英文叫做 When you go to Rome, you need to follow what the Romans does 啊嘛。咁我入到嚟呢度圍村，我一定要熟習呢度環境，同呢度啲所謂話得事嘅人，即係坐埋傾下咁嘛。咁如果唔係，因為其他嗰啲原居民係唔中意外來人嘅，因為佢覺得你唔係原居民，你就唔應該同我哋呢個原居民喺呢度住。咁一定要噶啦，即係呢啲叫 PR 啊嘛，即係
公關，你一定要認識好多人。咁其實721之前三日，我就好中意去滔哥嗰個大榮華茶樓食飯嘅。咁啊喺嗰陣時喎，2019唔係而家個大榮華嗰陣時候咧，就晚晚都席無虛設嘅。如果你想訂咧，你都要識人，想訂某日識人，然後經過佢去訂位嘅。咁啊721之前嗰3日咧，我準備請朋友食一圍咧嗰啲叫古老餐啊，即係嗰啲金錢龜啊，即係古老啊，八寶鴨啊嗰啲。咁係滔哥嗰個，同埋咧最靚嗰個咧就係椒鹽雞肝啊。咁啊嗰啲咧係阿滔哥嘅拿手好戲嘅，我哋叫做signature dish。咁因為我識阿滔哥，但係佢個人就非常之忙碌噶嘛。咁佢有個親戚咧，亦都喺大榮華咧樓上咧開個酒莊嘅。咁啊非常之呢個酒莊真係值得介紹，價錢好，品牌多。咁而嗰個老闆咧，其實就姓梁嘅，非常之好人噶。我覺得呢個老闆咧，即係和藹可親，俾個價錢又非常之好，所以我係佢嘅屬下嚟嘅。咁我要訂大榮華咧，我就呼佢嘅。我話喂梁總，同我訂即係我前3日一圍就唔去貴賓廳啦，因為貴賓廳有最低消費嘅，唔去噶啦，喺大堂食得噶啦，我哋普通食飯啫。我話我一圍懷舊菜咁樣，佢得，好啦，咁我嗰日咪去咯。哇！成個大榮華爆晒棚嘅，根本就想揾阿兩哥咯。阿兩哥，喂，你又同我 book， 佢冇辦法啦。阿蛇哥同佢啲友仔喺度開會啊。佢話佢哋一到咧，成間酒樓爆晒噶啦。咁啊，滔哥一定要招呼佢啊。咁啊，唔好意思，俾你一支老四喂，抵償咁啊，俾一支葡萄牙嘅老四，咁啊冇聲出啦。好啦，3日之後，我就翻屋企同我太太，嗰陣時佢已經確診咗係癌症嘅我要同佢睇醫生，咁啊翻嚟，咁啊點解成條馬路都係嗰啲後生仔着晒白色嘅恤衫下邊嗰啲褲就唔係話 uniform 咁嘅，咁啊着晒嗰件 T 恤咧就着晒，咁嗰度我覺得都有200-300人嘅，嗰度好塞滿晒成條路啊！即係我見到咁，我咪即係馬佬個個都係即係好八卦噶啦咁我咪同老婆企喺度，我話等啲人散啲，我哋先行啦。因為塞滿晒行人路成條車路塞滿晒，車都入唔到嘅。咁我見到咧，呢班人咧就手上咧個咧唔係揸條藤條咧，就揸條嗰啲水喉，唔係水喉通膠水喉嗰啲咁樣嘅，揸隻手咁樣嘅。咁我就睇下，咁佢哋就 briefing 嘅。咁我聽到啲 briefing 㗎咋，即係因為除咗南邊圍咧，其實仲有18鄉山貝村嗰啲壯丁全部喺度嘅，全部喺度。咁我聽到咧，隱約咧就話有個字頭啲人咧睇到元朗，因為呢個山貝村呢度咧係一個好多用途嘅地方嚟嘅，咁想搶入嚟元朗，就係呢度我聽到嗰啲人喺度講㗎咋。咁而咧上水已經係咁噶啦，咁而家咧上水之後咧輪到我哋元朗啦。咁佢哋班人咧要聚集喺度咧，就話要保衛家園。咁咧我聽到啲人講咧就係即係咁鬼多人喺度就算鴉雀無聲，你都係聽到嗰個人講到一啲嘅啫，你唔可以長期講
我就覺得佢哋就話孕婦同埋老人家女人唔好打，因為佢哋話咧，佢哋收到報咧，收到咧就唔知邊一個字頭。嗱，元朗呢度咧，我知道係under 阿蛇仔哥嘅啊。咁嗰啲人咧入嚟咧就全部着黑衫嘅，咁佢哋就話好，我哋全部着白衫，就即係大家相應，成200幾人唔係個個識噶嘛，係嘛？而且唔係一條村啲人啊嘛。好啦，咁啊聽到佢哋喺度，我所即係以我認知就 briefing 啦嚇，咁啊同太太走啦，佢因為有重病，佢唔企得太耐噶嘛。好啦，咁翻到屋企咧，冇幾耐就喺電視睇到咧，哇！打到飛起咁樣，好奇怪。我見到有啲白衣人咧係揸住鐵通嘅，同埋揸住一啲即係好硬嘅武器嘅。同我見到嗰啲白衣人咧揸住條藤條同埋嗰啲咁嘅即係空嘅厚身嘅喎，空嘅厚身嘅水喉咧，個水喉咧係唔同喎。我點解咁奇怪嘅咧？咁啊，我就諗到啊，鄧炳強局長咧，周時都講點解佢制止香港唔好報啊，唔好你哋出街咁樣啊，即係去舉行一啲嘅反對聲音遊行啊嗰啲咧，就因為驚住俾人騎劫。喺我覺得咧我套用咗鄧局長嗰句説話，其實我哋元朗區呢班保衞家園呢班人咧係俾人騎劫，有人收到風，佢哋着白衫，所以有啲非法分子咧就着白衫。好啦，林卓廷喺呢單案裏邊，究竟嘅身份係乜嘢咧？我諗好多 KOL 都講過，但係政府事後咧係有做過檢討嘅，因為咧呢樣嘢咧，啲人話係即係警察咧係特登唔去理啊嘛，咁所以如果有關警察投訴，一定係警監會嘅，而當時係警監會嗰個主席咧，其實係我以前廉署嘅同事嚟嘅，佢當時咧係我哋嗰個社區關係處嗰個處長嚟嘅，佢係一個大律師，係專做shares 嗰啲嘅，即係股票嗰啲嘅。佢亦都係咧國家，即係唔好講香港啦，國家同埋香港一個非常之出名嘅大狀師嚟嘅。咁而咧由佢去 head 一隊 team， 咁隊 team 咧係包括所有香港即係知名嘅人士，當然職業就有好多唔同啦，有啲就做大商家，有啲又係做律師會計師乜嘢你講得出都有嘅。尤其最緊要有個成員咧，就係咧係余黎青萍，佢係當時咧廉署之母，因為廉署係佢嗰個承辦人咧 founder， 佢係其中一個。佢都喺入邊，因為以我知道呢個Helen Yu 咧，以我知佢性格咧，你唔好話邊一個，任何人都唔會可以逼佢對一啲不公平、不公義嗰啲嘢去 endorse， 即係 endorse 嘅意思咧，就話證實呢件事係啊。咁但係我知道咧，佢係呢個咁嘅調查委員會嘅成員之一，咁唔好講話，即係一啲嘅消息話喺海外聘請咗5個呢一方面嘅專家，而其中咧佢哋做下就離開，咁即係各有各說啦。佢哋點解離開？咁我亦都睇過佢個報告，咁咧佢只係提出有幾點咧，
其中有一點我記得咧，就係佢話咧，警方失咗，即係失咗一個好合理、合情合理嘅情況去加入咁樣，但係佢就冇乜去即係針對某一個人啊。好啦，而我睇到成個過程咧，其實我覺得林卓廷係俾人打嗰個，唔係佢指使人去打嗰個，真係係嘛？咁啊，既然間呢件係國安法嘅案件啊，咁如果唔係咧，即係以我認知啦，我做調查員咁耐，如果 try by jury 咧，如果陪審團嘅咧，林卓廷一定冇罪，一定冇罪。咁啊，但係我亦都有少少意見咧，即係想同大家講啊嚇。好多人都批評，哇！國安法點解咁嚴厲啊嚇？一拉就要監禁嚇，又冇得上訴嚇，又唔可以請律師，又唔可以有陪審團，又要一定係要指定法官咁嘅指定性。其實以我個立場嚟講係應該嘅，因為你如果有關國安法嘅話咧，咁啊一定咧有啲證據證明到佢咧對於呢個國家個安全咧係有威脅嘅。咁如果對國家有安全有威脅嘅啊，或者佢哋泄露咗一啲國家機密而犯嘅咧，你俾一啲陪審團，佢哋係平民百姓嚟嘅啫，你點知佢哋嘅背景係點咧？佢哋知道將呢啲咁嘅消息傳咗去，咁呢個國家安全仲有嘅。其實我國安處所做嘅嘢咧，其實咧以我嘅經驗咧，其實以前咧係 SB 做嘅 Special Branch 嗰個咧，啲人咧叫做邵氏片場 SB 啊，佢就係政治部呢個 SB 政治部係咧，即係呢個部門咧係專監察國內所有啲行為，同埋有啲人咧去騷擾國家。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咧，佢哋嘅手法仲緊要喎而家。咁亦都係因為呢個關係，當1997香港回歸國內咧，之前2、3年咧，英國政府已經部署咗咧，所有做過現役，所有喺 SB 做過嗰啲警員警官咧，全部俾晒佢一個 full British passport， 英國嘅護照，全部咧係全部啲人咧係走晒㗎啦。咁啊因為當時英國政府諗住咧就俾5萬個依啲客，5萬個依啲咁嘅名額。咁而呢5萬個依啲名額咧 ，SB 就算以前做過啊，現役嘅乜嘢咧，都填唔滿呢5萬個。咁英國就話：寄出之物，不如係俾一啲嘅敏感部門啊，或者一啲高級嗰啲啊，就安妥佢哋嘅心，繼續為中國祖國服務啦。因為英國政府已經走啦，咁樣。咁如果佢哋覺得係即係做得唔開心，或者有啲乜嘢嘅，咪去英國咯。咁小弟咧都好彩。因為咁嘅關係，我都有居英權啊！但係點解我居英權咁呢個世界咁立亂唔去英國咧？因為小弟唔中意嗰啲生活啊，亦都我對英國人咧其實我有愛有恨，因為點解咧？我係英國人培植出嚟嘅咁呢啲我喺以前嘅 channel 講過，咁但係咧我亦都知道。英國人個 character 係點嘅，咁就喺呢度即係費事講啦嚇。好啦，咁講到林卓廷咧，即係以我意見咧，同睇啲 video 啊，睇啲嘢咧，如果正常唔係犯咗國安法咧，就算係一個普通嘅 court 普通嘅法庭
個主審法官一定係放咗佢。但係國安法咧，其實我覺得咧，呢個係即係一個恐龍，即係我哋叫一啲嘢係法例，但係我哋好討厭嘅，但係佢一直存在嘅，我哋叫佢恐龍 dinosaur。我覺得國安法係一個 dinosaur 嚟嘅，每個國家對於國安法都好緊張嘅，係除咗最近即係有個警司咧，總警司喺英國嗰個經貿處啊，去做啲即係唔係佢應該做嘅嘢，而俾英國政府，佢唔係軍情六處告嘅喎，佢係Scotland Yard，即係蘇格蘭場喺倫敦嗰度，嗰啲人拉佢嘅啫喎，咁就但係告佢咧就係違反咗當日嘅國安法。我當時已經講啦，其實呢件事咧，呢啲嘢咧，所有嗰啲領事館都做噶啦，因為我喺領事館做過啊嘛，所有領事館做過都做噶啦，咁有咩特別奇啊？咁啲人話：喂，屌香港都唔係一個國家，佢哋係經貿辦嘅啫喎，咁都唔係即係領事，咁佢邊有權啊？但係佢哋所有啲喺經貿辦做嘅人員，全部享受領事館嗰啲優惠㗎，過關又唔準守啊，有特別通道啊，又佢哋 office 又唔準守啊咁噶嘛，咁有咩所謂嘅？係嘛？好啦，咁我哋翻轉頭咧，就係話咧，我覺得國安法係一個 dinosaur 嚟嘅，其實依嚿嘢咧喺我嚟講咧，其實冇掂啊！但係以前 SB 點解我知得咁清楚咧？因為當時 SB 嘅 director Gerry Hartnett 係嚟咗我哋 ICC 做啊嘛，佢係我哋老闆嚟噶嘛。咁我好多時，因為咧我哋廉署當時咧嗰個即係嗰個結構啊，係99.9% 咧，即係高級嗰啲咧，全部係英國嗰啲退休或者係一啲即係現役嘅官員，而其他咧就係 local 嘅，好似我哋嗰啲咁啊，來自江湖四海都有噶啦。咁我哋做嘢咧，就當然係一齊啦。但係一做完嘢咧，講到 social 咧，就英國就唔會侵我哋玩，而我哋亦都唔會侵佢玩。各人有個人文化啊嘛。咁點解我可以知道咁多嘢，又同我哋咁熟咧？因為佢哋，我喺幾多條片都講啦，佢哋睇小弟啊嘛，想 train 我做一個 special agent 啊嘛，一個佢哋叫做特工啊嘛。咁但係特工即係佢哋 train，如果佢哋唔 train我點可以將臥底文化帶入廉署啫？好啦，可能講得太長啦，我暫時停一停，咁啊，然後咧再另外一集，唔好嘥咁多時間。咁啊，依集咧，我嗰個即係個 conclusion 個結論咧，就係721阿林卓廷喺度嗰個處境咧，喺淨係睇電視嗰啲咧，我覺得佢係受害者多過係主動者啊。此其一。第二咧，我覺得咧，嗰啲白衣人咧，其實佢哋嘅目的係想保護家園，因為我當時聽到佢哋喺度講噶嘛，佢哋唔會因為俾我一個咁印象而都咁多人喺度做戲噶，做戲都做得咁似啦。但係我覺得咧佢哋個行動咧係泄露咗出去，而咧俾對方咧騎劫佢哋嘅行動，亦都呢個咧係證實咧鄧炳強局長咧佢就唔主張啲人去遊行咁嘅理由啦。咁至於阿林卓廷點解會令到我，其實我對佢我好尊敬呢個人，因為尊敬嘅意思係佢咧真係為咗佢個理想去做嘢，唔係為咗榮華富貴或者為咗個名譽啊嗰啲，唔係，佢係為咗佢哋嘅理想。佢哋嘅理想係要一個咧好即係共同大同嘅社會，每人咧即係嗰個權利咧都係 equal 嘅，同埋咧有晒所有公民嘅權利。如果冇嘅話咧，佢哋就會出聲。呢個我尊敬佢。
而咧佢有啲行為咧，其實好令我憎。咁我亦都喺下一條片咧，我就會詳細啲講點解林卓廷咁黑我憎咧。我有下一條片講。OK，咁呢條片咧就暫時係咁先，拜拜。